三鄉嘅雅居樂魚龍山星耀一期129方嘅4房單位，喺我哋主陽台景觀，視野咧係非常之開闊，遠處咧可以望翻山景嘅。睇下呢個餐客廳一睇，開間咧係達到3.8米大開間，非常之闊落啊！睇下呢邊業主咧做咗餐邊櫃啦，6人位嘅大餐台都安排上啦。入嚟咧呢個係入戶花園嚟嘅，所以空間非常之實用嘅。入嚟咧就我哋廚房位置，旁邊咧就我哋嘅生活陽台，望出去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睇下呢個空間係咪非常之舒服啊？我最中意咧就係呢個飯廳嘅位置啦。入嚟睇我哋休息區咧係做咗4間房嘅喎。睇下呢一間咧就我哋公共衞生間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嘅 BB 房，都做咗到頂嘅大衣櫃，空間非常之實用啊！呢一間咧就可以做翻個父母房，呢邊都係男向嘅。入嚟呢邊咧業主都做咗衣櫃位啦，擺咗1.5米大床都冇問題嘅。入嚟睇我哋主人房係個套間嘅設計啦。睇下呢邊咧就我哋衞生間位置啦，做咗智能馬桶嘅。入嚟做咗到頂個大衣櫃，擺咗100大床啦。呢邊個景觀視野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依家呢套單位嘅話，首期咧大概係15萬，年供咧大概係3000蚊就可以擁有雅居樂魚龍山星耀一期嘅129方嘅4房2廳2衛，而且係全新裝修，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嘅4房單位。如果你最近都係關注呢邊嘅4房單位嘅話，呢套單位咧一定要過嚟現場睇睇啦，因為大波公司咧就喺星耀一期樓下嘅。如果你想了解呢邊嘅3房4房單位嘅話，隨時嘅話可以揾大福睇樓，睇樓非常之方便嘅。